另外呢個咧就叫做 reversion 同 remainder。咩叫你有冇印象係咩啊？諗下先 ，remainder 咧，即係一啲係剩嘅啦。remainder 呢個唔記得。唔記得。原來咧有一間屋，有個人咧佢咧就話啦，我俾呢間屋你住，但係咧當我離開咗嘅時候咧，呢間屋咧就係就有兩種情形啊，主人原主。呢一種咧就叫做 life estate 啦。life estate 咧點解叫 life 咧？就因為有一種時間約束喺度。呢種時間約束我哋叫 measuring life。嗰個有呢間屋嘅 ownership 嘅人咧，只係擁有喺 measuring life 呢段時間嘅啫。measuring life 係一種活嘅嘢嚟，係某人嘅一生。當呢個 measuring life expire 咗嘅時候咧，就有兩種情形。第一種情形咧，佢就係會俾呢一個人嘅後人，但係最常見嘅咧，我哋係會俾翻原主。呢原主嘅叫 reversion。reverse 呢個字咧，我哋咧就即係好似揸車咁樣開車，到後波褪牌，褪翻去原本你開車嗰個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由 reversion 呢個字咧，以後就記得啦，有 measuring life， 翻去原先嗰個人。當你記咗呢樣嘅時候咧，任何嘢唔係歸回，非歸本位，任何唔係翻去原主嘅，俾阿牟阿成好，俾佢個仔女好，俾邊個都好，總之唔係俾翻佢自己嘅，就已經可以叫 remainder。嗱 ，remainder 呢個字喺邊度嚟嘅咧？嗱，原來我哋細個小學嗰陣時咧，我哋讀過一個數字，21除2等於2乘10等於20啊嘛，剩翻1，叫乜嘢 remainder 冇錯啦。嗱，你英文強啊，你一定考到啊，因為我一講你已經 catch 到啊。我今次講一次啫，我包你啲細你都記得。人哋再講翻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你熟啊。咁嗱，1就係個 remainder， 所以咧其實 remainder 呢個含義咧就即係話剩餘的嘢，俾啲垃圾啊，俾啲剩餘嘅嘢人哋。所以其實 stay in remainder 咧就即係你繼續俾佢啦，俾佢嘅後人 remainder。咁當你拎up咗 remainder 呢個字咧 ，multiple choice 佢嘅答案咧 A reversion，B remainder，C 唔好理佢啦啊 ，D 唔好理佢啦。而家問你啦，有一個 grantor 佢俾咗間屋，於是咧佢係俾咗嗰個 grantee 咧死咗之後咧，嗱呢個死咗啦嘛，死咗之後佢就俾咗佢個後人 heir， 咁俾咗 grantee 個後人，咁叫做乜咧？解釋就係咁簡單嘅，佢考呢啲係冇出㗎，好易㗎。